智財 TV 港股走勢話你知。由於外圍方面呢個走勢缺乏方向，所以恒指今日嚟講呢輕微高開咗2點。之後呢20分鐘呢就見到今日最高位嘅21,184點。之後走勢方面呢就牛皮上落嘅，直至下晝嚟講呢喺地產股帶動之下，咁略為做好嘅。咁但係全日嘅高低波幅呢都得107點咋。恒指收市報21,148點，上升12點。成交方面呢都減少咗啦，得返440億。後市變化嚟講呢，我哋睇圖表先。今日嘅大市方面走勢嚟講呢，升咗12點，不過成交方面呢就減少咗啦，得返440億。咁有人話呢一粒係咩嚟㗎？係應該叫十字星啦，定叫短小陽線啦，定叫十字胎呢？其實叫咩都冇乜所謂嘅，因為點解呢？你最重要明白點樣睇個圖嘅一個意思。喺高位裏邊有一粒咁嘅嘢，咁代表一個咩意思呢？係有機會咧想轉向嘅。再加上咧之前有一日呢個嘅上影隻手咧都比較長啲，咁亦都係一個嘅轉向嘅信號嚟㗎。咁所以要小心啲，近期嘅機會咧會有啲回吐嘅狀況嘅。咁你話走勢方面嚟講，現在點樣預高低位呢？我依家想講就係講期指方面嘅。如果以期指方面做買賣，咁點樣預高低位呢？就以呢一個就等於聽日嘅阻力位。好啦，阻力位方面就係21,237點21237。好啦，聽日嘅支持位幾多啊？做期指買賣裏邊，好就呢一個。咁我哋預翻個位呢，就21,051點21051。我哋即係換嘅話講呢，當今日呢叫內移日啦，咁所以破呢就破唔到上邊，低唔低到下邊。咁預期聽日走勢呢喺翻呢個範圍裏邊，咁我哋就高就沽，低就揸。咁你話近期走勢裏邊啲藍籌股點樣呢？地產股係咪會表現會有個樂觀呢？我哋先睇翻匯豐先。好啦，匯豐嘅走勢嚟講，留意下喎。近期嚟講呢，你見到上嚟一個頂，落翻嚟，再上一個頂，落翻嚟，再上。現在嚟講呢，未完全形成嘅，但要小心有個頭肩頂。咩叫頭肩頂呢？咁樣。好，呢一個呢就係頭，呢個左肩，呢個右肩，呢個叫頸線。所以有匯豐嘅朋友嚟講，小心啲，跌破咗頸線嚟講呢，匯豐有機會呢會有回吐嘅。但係暫時嚟講呢，未一個弱勢。跌破咗嚟講呢，有機會係弱勢㗎。留意下頭肩頂嘅頸線。咁你話其他地產股方面點樣呢？好，睇下長江先。好啦，長實方面小心啲。有下跌嘅空間㗎，呢度小心啲咯要。好啦，呢個嘅新鴻基啦。新鴻基跌破咗添咯。呢度小心咯。恒基嚟講呢都收窄咗啦，想回落啦。好啦，新世界。好呢個好啲啦，表現就咁。所以地產股裏邊如果4隻龍頭嘅，你發覺3隻嚟講呢個勢呢都有機會想轉弱或者有啲回吐嘅。所以地產股要小心些少，唔好太過樂觀住啊。好啦，你話大行方面有咩要留意到呢？大行裏邊花旗提及到呢個1800呢個嘅中交建，咁買入評級，目標價睇8個2。呢隻股票嚟講呢，見到呢有個急升，一日、2日、3日個急升。咁有人話現在嚟講追唔追買呢？通常嚟講呢，咁樣急升嚟講呢，追買有機會呢，小心摸頂㗎。不過有啲人話我真係想買啦，咁點樣做呢？計翻呢個底位到高位回吐嘅黃金比率0.382先去買啦。如果真係要買嘅朋友嚟講，係要回吐翻0.382先買就比較好啲嘅。好啦，另外啦，呢個呢就得閒提及到呢個嘅東風489。咁當中嚟講呢，就買入料去短期方面呢，嗰個銷售疲弱已經反映咗啦。呢個股票嚟講呢，係有機會呢會進一步做好嘅。平均線升破咗，所以呢個股票嚟講呢，可以留意下嘅，就呢個嘅489東風嘅。咁今日咧想提下大家一啲股票期權買賣。有人話做股票期權點樣去揀方向啊？第一，你要睇波動與牛皮先。如果波動嘅狀況就可以做一啲 long call、long put 嘅狀況。咁如果你話睇牛皮嚟講咧，就以收期權金為主嘅一個 short call 同埋 short put，即係你所講叫沽空認購、沽空認沽。如果大家想做股票期權嚟講咧，要留意下個方向先。好似現在嚟講咧，中電嘅就較為適合做一啲嘅 short call 同埋 short put 嘅收期權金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學得精啲咧，留意呢個班啦，股票期權嘅上午班。咁呢個班嚟講咧，就今個禮拜3 17號開課㗎。如果大家報名嚟講咧，要早些少啦。好，明天再見，拜拜。